各位觀眾，今日報道一單引起網民討論嘅交通事件。事件中，一個港男刻意留難的士司機，仲將整個過程上載至社交平台公審，結果俾網民圍攻，直斥佢嘅行為好自私。事發喺一個夜晚，呢個港男喺皇崗口岸上咗一架綠色新界的士，前往落馬洲亞潘停車場。根據港男描述，佢一上車，司機就拒載，建議佢改搭黃巴或者搭落客的士，但係港男堅持要坐佢嘅車，司機最終無奈開車，但就冇即時起標。港男質疑佢嘅動機，司機就解釋車程短途，收費唔會超過最低消費嘅25個半。過程中，港男不斷質疑司機拒載同埋唔起標，仲用手機拍攝車內情況，聲稱要向交通部投訴。從影片可見，呢個司機態度正常，佢亦都多次解釋原因，指自己排隊幾個鐘，只為接載長途乘客，短途車程會直接影響佢嘅生計，並建議港男改搭落客嘅的士，收費亦都係一樣。事件曝光之後，網民幾乎一面倒批評港男，認為佢明知司機有苦衷，仍堅持搭車，仲刻意錄影挑釁，佢嘅行為令人反感。有網民留言：人哋排幾個鐘等長途客，你偏要搭短途，仲要錄影玩嘢，你真係冇同理心。亦有網民指出，司機已盡力解釋，甚至最終都有起標，質疑港男小題大作。唔講咁多，即刻睇片，睇下到底係乘客係西客，定係司機有苦衷。落馬洲路亞潘停車場，嗰幾搭落客車得唔得？快講咩啊？搭落客車，唔係啊，有黃巴落去㗎。唔得啊，我哋要搭的士啊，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起標啊，唔該你。起標啊，做咩唔起？呢度真係排緊隊人哋嗰陣。做咩唔起標啊？起標啊！唉，唔使啦，都係唔要㗎啦。咁你都要起標㗎？我就唔係，我如果咪照還咯，我都係25個半㗎啦。TL9268，咁你都要起標啊！你唔起標嘅話，你點收錢啊？阿哥25個半咯，得㗎啦，總之係啊，最低消費㗎啦，你呢度唔計標㗎。我哋都唔使話你拍到就一就啦，搭落客車咯。咁我哋中意搭的士啊嘛，你又唔起標？叫你搭落客車啊！即係就隔離嗰度落客。我去到我都要搭的士入去㗎啦，亞潘停車場。嗰啲落客車啊，即係隔離落客車，隔離嗰度即係上嚟落客，落完客你掹去門，跟住落去一樣嘅咋，明唔明啊，先生？我唔係話叫你搭黃巴再轉的士入去，就唔到冇辦法啦，係嘛？我哋要下面攞張飛上跟度排隊啊，先生。我哋唔會係好似出面都加緊，一埋嚟就吉龍尾嘅，你排啦，排幾耐唔使你。但我唔係好明點解你唔起標咯？係啦，落，即係我頂都係收25個半，我落唔落都冇乜所謂，我發覺。誒短途都要去噶嘛，係咪先？唔係話短途又唔使去噶嘛。就一就咯，先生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我哋梗係我哋苦衷都要緊緊做啦，真係。你有苦衷咁，你都要載噶嘛，係咪先？你唔係話短途唔使載噶嘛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即係咁樣講，即係大家傾偈咁傾下，即係唔係我唔係話我人哋個車到嚟，我轉頭攞個張飛上去，我經已係揾唔到食噶啦，係咪先？我即係咁樣講，即係我哋點解即係要緊張？我哋落嚟呢度睇下喺度排隊，上邊有位，我哋先上到上邊，仲要睇排隊，有客出嚟都要去到頭先你個位上啊！即係人生肉做啦，即係到就啊都要做噶啦，你短途你都要上噶啦。你明啊？我哋同你講就一走啦，佢隔離嗰度搭落下車啦，一樣係落到現場噶啦，明唔明啊？我唔係話叫你坐黃巴唔係成，即係你搭落下車搭翻的士落嚟又係25個半，又唔嗰啲車又唔係咁貴啲，明唔明啊？